應該係由依邊入去，揾翻條路先啊！前邊鐵絲網係啦，依邊啊，呢邊鐵絲網左轉入去，啱啦，係行呢度上。到咗入口，石板生意入口。波板。返航。
呢段石板多，有啲線。就向前行。前邊都係繼續波板。好大個潭，不過啲水質真係麻麻地，唔夠清啦。繼續向上邊走。大水嚟應該幾靚下呢度。前邊係乜鬼突破青年村啊？應該都冇乜人。幾靚下，路臨時橋啊！你走人可以應該喺度走啊！橋嘅右手邊可以通返出去馬路㗎。我哋係繼續向前走啊！水管，後邊嘅路唔係太特別。好難得見到條絲帶啊，常在心啊！石間啊，行下行下有間石屋啊！呢條坑唔係太多嘢爬，後邊應該得返呢個位。波板。唔記得咗呢隻叫咩名啊？幾多啊？呢個位。下
完車咁上嚟入嗰個板啊，跟住我哋會入翻麥樂接近，差唔多都行到尾嘅。到呢個位啊，右邊有條路，我哋行入去睇下，應該係離間嘅路啦，因為前邊都比較密啊，呢邊有絲帶。出到嚟呢個位，出返到灰路呢度，出口位有去好多絲帶。睇嚟要改變一下路線，我哋出嚟嗰陣時要轉右走啊！今日天氣比較熱啊，冇帶咁多水。我哋會出返公角山路馬路嗰邊。係落山嘅路段啊！要睇返自己個手機定位，幾乎唔錯路。我哋落到嚟呢個位有鐵絲網啊！我哋沿住左邊出返去就係馬路啦。前邊就係馬路啦。我哋會沿住馬路行返落山，行到嚟呢度，拜拜啦。